實我自己講嘢就好大聲，但係唔知你哋聽唔聽清楚。咁咧今日咧，我哋咧就喺珠海咧進行呢個南北明星挑戰賽嘅。咁啊，香港嘅陣容咧就有時家樂啦、我啦、家樂啦、黃合喜啦、前海啦、安雅啦，安雅炒咗車，所以今日係冇車嘅。咁啊，同埋都整一條路，咁啊，希望佢冇事啦。咁琴日試過車啦，咁啊，我排出車，希望今日安全啦嚇，順利完成賽事，我都已經心滿意足㗎啦。因為對手都幾強勁，啊李珊珊啊仲有，估到李珊珊時間都好好啊，2分23，我2分20，希望可以贏佢啦。咁啊呢架咧就係我近鐵車啦，我係3號仔嚟嘅。咁基本上架車都係一樣㗎啦。上次上海嗰個 F1 嗰個場就已經揸過㗎啦，福強。咁啊佢相對嘅嘢就輸咗係珠海呢個站。咁啊今次要俾我感覺比上次好。咁啊我係時候要上車先，之後翻嚟再同大家報下，拜拜。車都幾好，好似感覺比琴日順咗咯，真正嘅時間。